人哋講呂洞賓，你聽過冇？呂洞賓啊，呂洞賓係嗰啲師傅咧紮腳咧就為咗咩事？點解師傅紮腳咧？就為咗呂洞賓。呂洞賓咧就講夜晚頭嗰條友佢走出去捐入去，case 咁樣捐入去嘅。人哋以前呢個咁嘅故事啊，你冇聽過咩呂洞賓？啊，呂洞賓夜晚頭瞓覺嗰條嘢會走出去㗎，捐入嗰個師傅，所以師傅嘅腳今日綁住晒為咗咁樣先嘅。係咧隨節嘅，係大叔講嘅，但係講嘅係過嚟嘅。我冇聽過。啲文家書有講過。有人哋咁係真㗎。我同你講，到你一個人死咗，喺人間你又好爽啊！到你一個人死咗，你受苦嚟講，你就係擘大你嘅腳，一支咁樣出出入冇停啊，又流血啊，啲流又爛啊，照出入啊，你嘅痛苦係點樣痛？我問你，呢個我睇過㗎，我同你講我行過地獄㗎，有聽我講過冇？有一個女擘大嘅腳，嗰支嘢一支嘢啊，冇人㗎，一支嘢啊，出入嚟倒埋個女啊，唔喐得啊，喊啊嗌救命啊！痛啊，流血啊，爛咗啦，都照出入。你點樣？你同你講，你做女人嘅你點樣講啊？你我講，嗰個痛點啊？痛冇你講，痛冇，冇痛冇你講，你下身爛咗啦，都照出入咁樣，痛冇？地獄啊！我行過，我睇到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以前有同你講過一次㗎。我睇啊呢件事啊，我行過我睇到啊呢件事。個女人冇着褲㗎，擘大個腳，嗰支嘢咁出入。個女人嗌啊，冇停啊！你點去睇法？人嘅受苦啊！等我食下我唔食。你叫我開一個雞竇啊嚟打黃我哋嘅。我唔係啦，我做唔到咩？我冇本事咩？我哋解 S 揾多多女嘅嚟樓上做客棧，在樓上做開會嘅客棧，個 SPA 嘅房。你中意嗰個女嘅就上房，一中意嗰個女嘅上房落翻嚟飲酒。我做唔到咩？